Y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黃祖添 channel。今日咧，我就話俾大家聽嘅壞消息同埋一個好消息。好消息就係有個新頻道叫做加埋地圖。咁咧，今日我哋就玩加埋地圖，叫我唔要考試。另一個壞消息咧，就係我遲啲先拍魔界生存，就係咁啫。我唔要考試啊！本地圖已經我的世界盒子 OK 開和平光線最大光線我唔識隔光線嘅呗等光線最大。本人係第一次做地圖，如果唔好嘅嘢就話俾佢聽。OK。劇情：我叫史提夫，係一個初中生，成績好差。下拜課學校就係考試，我準備要逃學嚟揭開嘅災難。如果唔支持 QQ， 但可以喺度吐槽。OK。咁真係好對唔住啊！好落堂好機會。咁呢啲咪話呢啲學生嚟嘅。頂你肺撲你個街！講粗口。認真考試，細心啲，認真檢查。史提夫童鞋，不准同課，不然後果自肥。咁咪只可以將考試卷毀咗嘅，跟住靜跑返學校，好似肯定猜唔到有偶光我做嘅卷子，一定係辦公室裏，快啲去辦公室度揾下。初一，呢啲唔使我哋去啊，辦公室門俾人上咗。好，就去揾下鎖匙啊！鎖匙八成都係課室嗰度，我哋又去返課室。我哋要揾清楚啲。見到嘢，沙紙擺明係辦公室嗰度嘅啦。加啲。OK。sorry。sorry。轉話。咁呢度有冇啲嘢？有嘢，出邊有嘢。三個棋子。但我冇見到啊，唔該。呢度有密寶。需要梯子。好啊，擺錯嘢啊。行先。算咁樣都排到嘅。呢個通風口嚟嘅。通風口好恐怖。其實乜都冇嘅。我睇下上邊有冇嘢。呢度好似長啲，有啲奇怪。呢度得一條，冇嘢咩？呢度應該係通風口，冇嘢咩？乜都冇嘢有嘅。呢度有梯子，真奇怪。乜都冇唄，卡關唄。
終於揾到啦！咁樣將管子擺喺度。OK，佢按車。因為我唔記得到，呢個唔係放0.13.0嘅，係放0.13.2，所以冇紅色機關。咁樣所以自己，喂，等等，我打返房車，多謝。好恐怖啊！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嘢？見到清清楚楚，好彩係較光領啫。嘿，呢度啊，呢度唔係學校嘅另一層。咦，過關啊！門口嘅小賣部買個打換沙紙，我見到已經有出邊有個人喺度啦。沙字，見唔到沙字啤。沙字啊，冇啤。呢啲中國國旗。沙字，你喺度？差啲睇漏眼，嗰度有個箱先。我懷疑呢度地圖係冇成就嘅。開門吧。學校保安。左邊有間屋，咁樣就去躲下先。有逃學，屁股有凹痕啊！你哋左邊有間屋。你死唔活打唔開學，就俾人捉咗，咁樣幸幸俾人教訓咗一兩，真係要受罪。有冇行完？本地圖就係第一次作圖，咁樣就有咩問題就話俾你哋聽。哇 ！OK， 呢地圖真係好簡單，但係呢個係第一次做嘅，我都唔話佢啊。嗱，呢度好似有啲嘢。呢個冇嘢，呢個放沙紙嘅地方。咁樣我好支持呢個作者做下一個作品。放心啊，咁樣如果繼續有簡單嘅解謎地圖就介紹俾佢聽。咁呢集就咁多住先，咁樣下集再見嘅解謎地圖我哋會玩咩？我唔知，拜拜。拜。